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想做個雞仔餅喎。咁我哋就處理咗個冰肉先啦。嗱，準備呢啲肥豬肉已經係切咗幼粒㗎啦。咁啊100個 gram 啦。高濃度嘅白酒大約係30個 gram 啦。白砂糖都係30個 gram 嘅。首先我哋將呢個肥豬肉去煮一煮佢啊。嗱，咁個鑊咧，我哋擺少少水去啦，然後倒埋呢啲肥豬肉落去。咁我哋煮下佢，煮滾佢先啦，煮到啲肥豬肉煮熟佢啊。咁個肥豬肉咧就煮滾咗咯喎，將佢撈起，隔咗啲水佢，攤凍佢先咯。咁我哋啲肥豬肉咧就攤凍咗咯喎，好，將呢啲糖倒晒落去，溝一溝佢先。溝勻勻咁，我哋就倒埋啲酒去喎，倒埋啲酒落去，攪勻勻之後咧，咁我哋擺落呢個保鮮盒度啊。我哋倒晒落個保鮮盒度啊，冚好個蓋，擺落去冰箱。大約1個禮拜咁，等個肥豬肉雪到爽脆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嚟用㗎啦。咁我哋將佢擺落冰櫃1個禮拜，然後先攞嚟用啊。咁我哋嘅肥豬肉已經雪咗1個星期咯喎，咁而家咧等佢溶雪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嚟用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咧首先啊做個皮先喎。嗱，低筋粉呢度係120個 gram 啦。坐軟咗嘅麥芽糖呢度係80個 gram 啦，鹼水3個 gram， 油呢個係食用油啦，咁啊大約係40個 gram 嘅。嗱，首先我哋將呢個鹼水倒落呢個麥芽糖度，攪勻勻佢先，攪勻勻咗之後咧，倒埋啲油去，亦都係咁攪勻佢先。咁個低筋粉咧就已經係篩咗㗎咯喎，好，我哋將呢啲糖漿倒埋落去，搓成粉團啦。咁我哋將佢咁樣慢慢搓勻佢，搓成一嚿粉團啦。嗱，咁我哋就搓成團之後咧，好啦，咁將保鮮紙冚一冚佢先。咁我哋而家去做個餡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做個餡咯喎。嗱，呢個肥豬肉已經係溶解咗雪啦。咁啊，呢度大約100個 gram 啦。葵花籽仁30個 gram， 南瓜籽仁30個 gram， 芝麻30個 gram。咁啊，調味料咯喎，水呢度係40個 gram 啦，糕粉30個 gram， 糖20個 gram 啦。呢度酒係5個 gram 嘅，五香粉、胡椒粉、蒜蓉各少許啦。咁我哋呢個咧係南乳汁嚟嘅喎，呢度又大約係30個 gram 啦。首先我哋將個肥豬肉碎同埋呢啲果仁全部倒埋一齊，溝一溝佢先。跟住我哋又加埋個糖啊，胡椒粉、五香粉同埋呢個酒，仲有蒜蓉，撈一撈佢。我哋將呢個南乳水都擺埋落去，仲有個水啦，都倒埋落去咯喎。咁我哋將呢個糕粉都倒晒落去啦，溝一溝佢。嗱，咁搓成團之後咧，咁我哋分割等份搓完佢，
呢個餡料就完成咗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個餡已經準備好咯喎，搓咗15份啦。咁我哋個皮咧，亦都係分開15份佢啦。嗱，咁我哋就攞份皮出嚟，壓翻平佢，壓翻薄佢，薄啲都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就攞份餡料包入去，收口咧可以不規則都得嘅喎。咁好啦，將個收口向下啦。咁我哋啊撳翻平佢啦，撳翻薄啲，咁就可以擺落個盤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個爐咧就應該係預熱㗎咯喎。好，我哋繼續做啦。嗱，我哋做好咗形之後咧，餅面搽少少蛋黃液上去啊。嗱，我哋擺落去。用180度焗佢12至15分鐘啦。各位，我哋嘅雞仔餅，閂咗爐佢，拎出嚟擺入架度。各位，我哋嘅雞仔餅又做好咗啦，攤凍佢先嚟食會更加煙韌㗎，希望大家都鍾意啦，拜拜。